側邊定大霧？側邊再加大霧。早晨，嚟到我喺台灣嘅最後一日，咁我而家咧就會準備 check out，跟住寄低行李咧就會出去噶啦。行李我都已經執好咗啦，因為我嚟3日係冇買寄艙行李，都係純粹 hand carry 上機嘅啫。然後我今日嘅行程係 freestyle，冇乜點 plan 啦，諗住最後一日輕鬆啲啦。暫時諗到嘅咧就係去高雄車站附近嘅一間幾出名嘅太陽餅嗰度買少少返香港，之後就隨便行噶啦。今晚9點鐘機啦，咁7點鐘到機場拎行李嘅時候呢，都會喺附近嘅六合夜市呢買少少嘢當夜晚飯嘅，跟住我就會飛返香港噶啦。而家呢，我就會準備出去食早餐，跟住就會開展今日嘅旅程。我而家嚟到一間叫老江紅茶嘅早餐店，我都唔知佢算唔算一間早餐店，因為佢係24小時營業啦，但係佢賣嘅嘢呢，就係早餐店食嘅嘢，有可能吐司啊、蛋餅咁樣。我都係一如既往嗌咗個蛋餅，再加佢好出名嘅紅茶牛奶。不過我呢3日食嘅蛋餅都係唔同餡啦，我今日就係食火腿。然後佢都有少少周邊嘢食賣啦，咁我都買咗盒太陽餅返去試下好唔好食嘅。我而家咧就身處喺高雄車站。如果大家有嚟過高雄車站嘅話咧，就知道以前嘅高雄車站唔係咁樣嘅。我上網睇咧就話呢個車站咧就擴建，然後已經起咗20年，喺2024年咧就終於啟用。咁舊嘅車站咧都係一個喺日治時期遺留落嚟嘅建築啦，佢就冇拆卸到啦。但係咧暫時咧都仲未開放俾民眾去參觀嘅。咁我都介紹少少呢個車站嘅建造特色啦。喺我而家頭頂上面嘅呢個天花呢，就叫做雲朵天棚。佢上面嘅燈呢，係參考咗傳統廟埕嘅燈籠呢去轉化而成嘅一啲燈嚟嘅。而白色一片片嘅呢，就係一啲模仿雲朵形狀嘅圖案。另外呢度呢，都好多天窗啦，俾啲自然光滲入嚟，令到成個車站光猛得嚟呢，都好舒服嘅個感覺。喺我身後面嘅旋轉樓梯呢，都係一個幾熱門嘅打卡景點。透過呢個樓梯呢，就可以上到天棚嘅上面，上面呢就有個空中花園。因為呢一個車站上面呢都做咗好多綠化。我而家呢就透過呢個樓梯呢上緊佢嘅空中花園。咁我而家咧就身處喺呢個空中花園入面，咁大家可以見到後面咧就已經係高雄嘅城市景，亦都做咗好多植物喺度綠化啦。車站嘅下層咧仲有一個地下商店街，一層咧就係主打電玩啦、動漫，一層就係主打美食。咁我陣間都會落去睇下嘅。另外呢度一個叫做下層廣場嘅地方咧，都舉辦緊一個特別嘅展覽啦。呢個展覽就係期間限定嘅。咁嗰個展覽咧主要就係講一啲高雄車站嘅演變歷史啦。如果大家係對歷史有興趣嘅話咧，咁大家就唔好錯過啦！我而家就嚟到如一同一間賣太陽餅嘅地方啦。佢原來仲有得試食，咁我就叫咗3個味啦，一個原味，一個抹茶同埋一個鐵觀音。咁我啱啱試食完之後就買咗2隻味啦，一個就係蜂蜜，另一個就係鐵觀音，即係烏龍茶。本身諗住買佢 set 裝嘅，但係佢 set 裝咧就 set 死咗，一定係嗰4隻味。覺得個芝士唔係好啱我咯，佢係鹹嘅。我都係覺得太陽餅呢啲嘢要食甜，所以最後咧就係分開買咗一個蜂蜜啦，同埋鐵觀音。本身係想買抹茶嘅，但係後尾覺得抹茶呢啲嘢，即係佢都好食，但係 so far 比較 normal 啲就冇買到。咁而家咧我就行翻去高雄車站嘅入面啦，就會諗住行下去個地下街。啱啱大致上就行咗呢個地下街啦，佢確實係多咗好多啲動漫鋪頭啦。但係我係一個唔睇動漫嘅人，所以我都評價唔到究竟佢算唔算係多嘢行。另外咧，佢仲有一個扭蛋區啦。除咗啲動漫嘅扭蛋之外咧，仲有一啲唔係動漫，即係日本比較得意嘅嗰啲扭蛋咧，佢都有嘅。價錢就係大約60蚊台幣到200蚊不等啦。咁個美食街就有啲似一個 food court 啦，佢周邊就係鋪頭啦，中間就有啲位俾你坐咁樣，
鋪頭都唔算太多，甚至有啲咧係飲品鋪頭嚟嘅。咁而家咧我就會喺度休息一陣，因為時間都有啲晏啦。過多一陣咧，我就會出發去六合夜市食我嘅晚餐，之後我就會出發去機場㗎啦。翻到嚟美麗島站，行緊去六合夜市。啱啱喺高雄車站咧都發現到有多咗好多警察巡邏，唔知係咪因為有關近日發生嘅人禍啦，喺台北同澳洲一樣都係多咗好多警察啦。希望大家無論去邊度都要平平安安啊！咁我而家喺六合夜市快速食埋嘢咧，就會出發去機場㗎啦。啱啱都係買咗鄭老牌嘅苦瓜汁啦，然後食咗一間應該幾出名嘅炒飯，俾大家睇下佢超重鑊氣，然後炒出嚟嘅飯超級好食。雖然佢排隊都要啲時間，但我建議大家有時間一定要食啦，因為佢每個飯都係現炒，而且真係超重鑊氣，超級粒粒分明同埋好食。然後我而家最後咧就坐低咗一間食豆花嘅鋪頭啦，嗌咗一個花生湯豆花，因為之前喺澳洲嘅時候咧，第一次食呢樣嘢話覺得超好食，跟住所以而家嚟台灣又要食下。我而家咧就爆衝緊去機場，因為遇到啲時間太掹啦。其實我都冇諗過自己會突然間嚟獨遊，即係因為咁啱嗰陣見到平機票啦，咁就買。自問我自己不嬲都係一個幾獨立嘅人嚟嘅，但我都唔明點解我到而家先獨遊。然後今次獨遊我又非常之 enjoy， 希望返到香港都會繼續拍多啲片啦。大家要期待下我出片，因為我拍咗好多片，但係好多都未剪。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一層咧就係主打電門啦，同 shit。